陣 C 組決賽即將開始，倒數準備。我咪咁啊！大家冇㗎，係咯，有定定啦，以為死咗火咁樣喎。其實揸分唔好啊，推車係咪？推翻佢哋方面係咩好，再俾我。好，繼續啊！奧賽至少1分鐘啊，位置1、3、4、6、7、2 Terence 阿水阿文 Ray 係。我而家頭車就 Terence 阿加實多巴嘅 Super， 跟住阿人後邊。電車係阿水嚟嘅，應該係白色車有少紅色拉花。而家就中國聲沙先，哎呀德仔浪起咗啊！唔係喎，唔係德仔嚟喎，嗰個係巴人嚟嘅，巴人嚟嘅。咁啊名次1364 Terence 阿水阿威。咁啊帶頭嘅仲係 Terence 嘅加實多巴嘅 Super， 而家喺揸巴台前面，後面就俾阿水跟住咗啦，1、2車，跟住3車係阿威嚟嘅。阿威就應該係全價熒光黃嘅 Super 個聲打線。咁啊而家擠過後面嗰個2車到呢個樣，佢話唔該你。而家係水追緊頭車 Terence 嘅，加實多巴嘅 Super 而家揸巴台前面最快速直路。2車就阿水白色 Super 有少紅色拉花。3車阿威熒光黃嘅 Super， 4車阿文啊後面跟住佢㗎啦，佢平時玩車㗎嘛又係。橙色嗰個 Super 追住架熒光黃 Super 就係3、4車啦。5車就2號車係德仔啊，應該係架白色嘅 GTR 佬黃色頭唇嘅，灰色車頂。咁啊繼續係1364啊，時間去到2分20幾秒嘅啫。咁啊，你做咩好嘢嚟㗎？我點搬住你？你咪你點咩？咁啊而家繼續係頭車，繼續係 Terence 啦，而家追住個德仔車尾㗎啦，係啊，白色嘅Super加實多車巴。唔係啊，阿文又話做嘢護住佢嘅。唔係嗰架，唔係嗰架。咁啊，去到3分10秒左右㗎啦，名次嘅就係13642啊 ，Terence 啊越帶越順㗎啦。而家喺場中間追住阿文後邊，預備翻叻。阿 Wing 咁啊撈埋落去阿文嗰度一齊玩㗎，同阿文阿水，阿文阿飛。顧家。今日3分40秒啦，繼續係1364嘅。頂住2車繼續係阿水，3車係阿 Wing， 跟住阿文德仔 Anthony。繼續係3、4車就係熒光黃嘅阿 Ray 同埋橙色車嘅阿文。後面 Terence 開始翻 lap 㗎啦。德仔跟住 Terence 有冇機會上到？哎呀！而家阿 Ray 反咗，德仔應該上咗4車㗎啦。阿文啊，俾德仔追住啦，而家。去到4分半鐘，名次繼續係1342 ，Terence 阿水阿文德仔。點解阿 Wing 反咗車啊？唔該晒阿堅 ，thank you，靚夠啊！夠車啦，快睇！
咁好睇梗係睇㗎啦。大字啦，點做啫？咁啊，去到4分50秒，名次咧就係1342，車雲斯帶一頭冇理嚟㗎啦，繼續跑。咁啊，已經去到啊巴人後邊㗎，翻一車啦又。咁啊，2車咧繼續下水，3車阿文，4車德仔。啱先，而家阿文就直路中。哇！德仔上咗3車喎，嗰阿文喎原來。德仔而家3車啦，有冇機會追埋阿水咧？都有啲距離嘅，仲有2分半鐘嘅啫，唔知繼續13245。明知佢13245啊，繼續聽雲先帶緊頭㗎啦，加實多車翻去出把，而家喺左下角，啱啱過咗後飛。2車繼續啊，水白色車有少少紅色拉花，而家右下角出力度追住 wing。3車就係德仔嘅，白色 GTR 灰車頂黃裙腳。4車就係橙色車嘅阿文啊，5車擠過橙白色車。然後最後1分40秒啦，名次繼續1324。到啦到啦！阿文有冇機會追翻德仔呢？啊先，仲有1分半鐘都有啲距離啊！喺德仔反一反，佢自己都笑一笑啊！反一反之後，阿文就追近翻呢揸3隻彎1條直路嘅距離好嘅，佢唔好再反多次啊！反多次啊真係推到啊！仲有1分15秒。阿文俾阿人俾阿 wing 推住，又會推快啲咧？行快啲阿文！真係快咗啲喎，又近咗啲喎，2隻彎距離到啲喎。係啊！仲有最後1分鐘啦。咁啊嗱，白色車係㗎，3車嚟㗎，到啦，白嘅啦。阿威後面3車到啊！唔該晒你。哇！真係俾阿文追近咗啊！而家阿文啊，將剩翻1幾彎距離，仲有40秒。呢個3、4車之爭啊！哎呀，俾阿文過咗啊！仲有最後30秒啊！德仔自己都玩到笑啊！仲有最後20幾秒，哇！阿威停喺度讓啊！仲有最後20秒。咦？阿文上咗2車，點解有水嘅邊啊？打車啊！哎，咁德仔3車喎而家。原來阿水幾大咗去邊喎？好啦，跑埋去啦，衝埋車打去啦，未完成啊！衝埋去先啦，繼續跑啊！好，賽事完成，恭喜晒 Clarence 阿文德仔需要驗車。